歡迎收睇諸事搞掂頻道，我係 Marco。咁今期視頻呢，就係想同大家各位觀眾講呢，只要你揸住16,500蚊人仔，你揾到 Marco 就帶你入住成個金灣區首個4代住宅嘅小區。咁而呢一套呢，亦都係成個金灣區嘅一個4代住宅啦，即係我哋華發金灣府嘅第二套出租嘅一個租盤嚟嘅。今期節目呢，就係同大家介紹一下呢一個咁靚嘅租盤。畫風一變，我帶大家睇下呢一個咁開揚嘅一個景觀先啦。呢一個 view， 如果大家話去買嘅話呢，冇200萬呢，肯定係落唔嚟噶啦。但係呢，依家呢，性價比好高嚇，2萬蚊都唔使，大家呢就可以入住喺呢一個咁靚嘅一個小高層啦。咁頭先啦，喺視頻前面同大家講到啦，成個小區係得2套租盤嘅啫。咁另外一套租盤呢，就係我哋呢一個小區嘅一個高層單位，但係呢，佢係一個比較低層少少嘅一個樓層，所以呢，佢係處於一個樓望樓嘅狀態。而呢一套呢，可以講係依家暫時唯一一個喺金灣區一個高層住宅，而且係一個4代住宅嘅小區嘅一個咁靚嘅租盤。而且大家會見到我隔離呢一個冰櫃嘅包裝紙。同埋咧，攝影師隔離呢一個都係頭先拆包裝嘅咁樣一個電器嘅一個包裝紙啦，大家會 feel 到啦。呢一個盤咧，呢個租盤咧係未有人住過嘅，全新嘅，而且頭先同大家試過呢個沙發啦，非常之正，非常之舒服。佢係一個棉麻嘅質感，所有家具、家私、家電全新嘅，而且咧就係第一次放租業主第一次放租。咁開價咧係5500蚊一個月，咁所以點解開頭咧同大家講話準備16,500蚊咧？係因為我哋要壓2個月租金，然之後俾1個月租金，咁我哋就可以入住呢度啦。咁我哋咧就入門口開始介紹一下呢個租盤先。華發金灣府嘅115方大橫廳嘅4房2廳嘅一個咁樣嘅屋苑設計啊。咁入到戶門咧就係我哋一個金灣府嘅交付標準啦，即係我哋美心嘅一個大門。然之後配備咗指紋鎖同密碼鎖嘅。咁我身後呢一個咧就係儲物櫃啦，鞋櫃嘅。咁大家見到啦，一家大細，如果呢度唔夠放嘅話咧，唔緊要嘅。大家可以出到嚟見到呢一整塊咧都係我哋嘅私人空間，而且呢一個位置大家見到都可以放埋鞋櫃嘅。咁大家因為有4房，咁證明一家大細喺度住都唔緊要，但係咧放鞋嘅位置咧係完全足夠嘅嚇。好。咁我哋依家行翻入嚟客廳嘅位置啦，大家見到啦，一個非常新、非常靚嘅一個客廳大橫廳咧，就呈現喺各位觀眾嘅眼前啦。咁我哋由呢個飯廳開始睇下，咁佢係擺咗張大理石嘅餐台啦，配備咗4張餐凳啦，而且我係覺得呢一個顏色嘅窗簾揀得好有品味，因為呢個卡其色咧，佢係比較百搭嘅，無論係襯任何嘅家具啦，或者係任何嘅地磚啦、天花咧，呢個顏色肯定唔會揀錯嘅，冇得輸嘅。咁對面呢邊咧，佢就係一個廚房嘅位置啦。咁上面嘅吊櫃啦，同埋呢排嘅吊櫃啦，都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。同埋呢個廚房咧，一個大嘅 U 字型廚房，就係我哋所見即所得啦。遲下入住咧，呢啲都係提供翻俾我哋使用嘅。燃氣爐就係呢個燃氣爐喺度嚇，有埋。咁呢個雙門大冰箱咧就係美的品牌嘅，就係我哋頭先喺陽台見到啊，大家見到啦，新都冇得再新嘅，所有嘢都未拆過、未用過嘅，靚，睇到我都想租啊呢個盤。好，咁大家見到啦，入到嚟就頭先同大家試過呢個大沙發啦，佢係一個全新嘅棉麻沙發嚟嘅，而且係好 Q 彈嘅嚇。呢個沙發係非常之舒服啦。咁呢個開間咧，佢係冇擺嗰個茶几，因為咧咁樣顯得個成個廳嘅動線咧係闊好多嘅。咁大家咧再欣賞翻呢一個 view 啦，出到陽台，大家會見到啦，對面個寶龍廣場啦，最快嘅話係今年年底，最遲嘅話明年咧就會完工提供翻俾我哋金灣府嘅業主咧都可以使用。即係樓下咧就有一個大型商超啦，行路就可以過去啦。經過呢2條馬路就可以過到啦。咁另外咧，咁一覽無遺嘅風景啦，喺我哋成個金灣區嚟講咧，都係非常之難得啦。咁同埋咧，如果喺呢度住，無論我哋係過一個退休生活或者度假啦，
咁啊睇住呢個咁嘅景觀咧，可能個心情咧都會舒暢啲，而且冇咁壓抑嘅，係非常之解壓嘅嚇。咁啊呢個陽台咧其實係非常之長嘅，攝影師往後退，然之後我喺呢邊再長少少。呢個係接近一個6米嘅一個長台陽台嘅長度，所以係非常之長。咁我哋跟住鏡頭一齊入去睇下我哋休息區嘅表現先。咁嗱呢個係一個細嘅客房。咁成個租盤嚟講咧，業主呢邊咧只係幫我哋配備咗2張床同埋2張床墊，即係2個房咧佢係幫我哋配好家私嘅。咁另外2個房咧，可能咧就要我哋自己去配備一下到底係做功能房啊定係客房啦。咁呢一個房咧就4方4正，窗台位置，窗台位置咧係望翻出去我哋嘅城市景觀嘅。咁呢個係一個其中一個客房啦，當然都可以做功能房嘅。咁呢邊咧就另外一個客房啦。呢個客房嘅位置咧就同我哋主人房個景觀窗台係一樣嘅，望翻出去係我哋一覽無遺嗰個景觀。咁所以咧呢個位置咧就擺咗張1.5米乘2米嘅大床啦。咁衣櫃又準備好埋啦，同埋咧呢個係一個真皮大床。全新冇人使用過嘅。呢個床墊都係，我同大家試下先。軟硬適中可以嘅呢個床墊，大概嘅話應該買嚟都要1500到2000蚊人仔即係我自己估價啫。呢邊大家見到另外一間客房啦。呢間客房咧佢都冇配備家私嘅，但係咧剛剛唔記得同大家講翻聲啦，全屋係配備咗呢一個中央空調嘅，係所有房間都配備咗中央空調，而且係格力一個大品牌咁呢邊就係主人房啦。大家入到嚟主人房係咪好好奇點解呢個衣櫃做喺呢邊呢？因為咧業主係我都唔知佢點解用呢個衣櫃遮住咗呢個270度嘅大飄窗嘅。咁如果佢冇做呢個櫃咧，呢兩個咧就係一個好大嘅大飄窗嚟嘅，因為咧4代住宅啊嘛，係嘛？咁大家會通過呢一個鏡頭啦，都可以睇到其實呢個櫃背後咧就係一個大飄窗嚟嘅。大家見到啦，呢個冷位係咪？咁呢邊咧個陽台景觀咧都係同我哋主陽台景觀一樣嘅咁有個窗台，到時咧大家如果想喺呢度坐或者 hea 嘅話咧，可以放翻個窗台墊。咁講翻床呢邊咧，佢係擺咗張1.8乘2米嘅大床啦，做到3邊落床位啦。咁佢咁樣做衣櫃嘅話，本嚟呢個係衣櫃位嚟嘅，咁空咗啦，成個房間動線大咗好多。睇埋主人房嘅配置先。一 set 個嘅鏡櫃、洗手台、馬桶位置同埋呢個淋浴室。咁淋浴室咧，其實講老實講下，我係覺得窄咗少少嘅，但係115方做到4房喎，咁肯定窄啲都係理所當然㗎啦。而且呢個窗台咧係真係可以坐住喺度浸腳或者坐住喺度沖涼嘅。好，咁呢個租盤咧就介紹到呢度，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先。各位觀眾朋友，咁我哋睇完咗呢一個115方嘅大橫廳4房2廳嘅一個租盤，唔知視頻前面嘅你有冇心動呢？因為攞住5500蚊每個月嘅預算，我哋就入住緊人哋講緊200幾萬人仔買翻嚟嘅屋苑，而且呢個屋苑咧係首租，係冇人住過、冇人使用過嘅。咁另外值得一提嘅咧，就係我哋金灣府嘅一個配套啦。咁金灣府嘅配套有咩呢？成個金灣區首個下沉式會所，佢擁有一個室內恆溫泳池啦、瑜伽室啦、日卡夜走嘅一個酒吧啦，而且仲有我哋嘅業主使用嘅健身房。咁呢啲所有嘢呢，我哋租咗喺呢度住落之後呢，都係我哋享受嘅一個生活配套嚟嘅。咁視頻呢，到呢度呢都差唔多啦。如果各位有興趣或者心動嘅朋友呢，可以私信揾到 Marco。我帶你過嚟呢邊睇下呢個咁靚嘅首租嘅租盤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